其實睇透人情世故就會明，你嘅災難往往係從俾人太了解你開始。唔好同任何人行得太近，唔係冷漠，係保命。特別係普通家庭出身嘅仔女，呢7個社交潛規則一定要記實。第一，無關嘅人一句都唔好多講，唔好解釋，唔好回應。你嘅精力好貴，唔好浪費喺路人身上。第二，唔好俾人免費佔便宜，一旦免費你就變咗隻肥羊，任人宰割。第三，越熟嘅人越要少講嘢，刀往往都係熟人捅嘅，因為佢哋知道你嘅死穴。第四，唔好對一個人太好，你越卑微，對方越想走，甚至會為咗唔還人情，將你抹黑。第五，只篩選唔改變，唔好諗住教邊個。成年人嘅世界只能篩選，唔能夠教育。第六，關係係靠價值維繫嘅，唔係靠討好。你無價值，識邊個都冇用。第七，唔好期待任何人對你好，將希望寄託喺人哋身上就係自討失望，靠自己先至最穩。